大家好，今日又帶大家睇一套筍盤喺肇慶灣帆角街河呢邊嘅。呢套房咧就48平，15萬總價。咁樣呢個係全新嘅吉房，戶型咧就方方正正。我而家望下呢個陽台度先，望翻景觀。遠處咧就祁連山嘅新景啦，下邊嗰啲樹都開花㗎啦，一啲溫度咧就非常之適合嗰啲綠色嘅植物，咁都好適合人居住嘅，都好安靜。咁咧我哋睇翻呢個全新嘅吉房咧，佢就冇入住過嘅，之前買咗50幾萬，而家就15萬。呢個戶型咧就方方正正，開間都有3.6米左右，全新一日都冇入住過。咁呢個又開放式嘅廚房啦，啲櫃全部都冇用過嘅，油油煙都冇有嘅。廁所、洗手間全部都係乾濕分離嘅。咁就呢套房一眼就睇晒啦，全新冇入住，48平，15萬總價。感興趣嘅老細可以聯繫我。多謝大家，今期嘅內容就到呢度，拜拜。